我係鳳凰不死樂。今日爸爸個朋友就送咗一盒閃色寶藏 EX 俾我嚟做生日禮物，事不宜遲，我哋就要嚟開啦。搞唔到添。大家好，我哋而家就嚟開始拆啦。普通閃一張，第二張普通閃。第一張 EX 係呢個狂風浪電鴨嘅 EX。第二包。一張普通閃，第二張普通閃。第二張 EX 係呢個露鷹哥 EX。下一包一定要中到色違啊，或者 SSR 啊！第一張普通閃，第二張普通閃，第三張，哎呀，都係得 EX 咋。金巴一定會中㗎。第一張普通閃，第二張普通閃，係 SSR 嘅半可丁 EX 啊！哎呀，保底竟然出咗呢張，我需要噴火龍啊！最後6包，唔知會唔會出到呢個色違鈦晶噴火龍嘅 SAR 呢？係呢個變幻假面貓嘅 EX。最後5包。唔知色違普通色違會係啲咩呢？第一張閃炎帝，第二張閃雷優。係半可丁嘅 EX 啊！最後4包，唔知會唔會中到多一張 SSR 呢？係色違嘅雷超啊！呢張 EX 嘅古玉魚，最後3包，仲有2張色違都係未出嘅。呢個係呢個嘅麻花犬，EX 嘅陸地水母。睇嚟呢2包都一定會仲有一張，每包一定有一張 EX 啊！唔知剩翻嗰2張色違會係啲咩呢？係格魯利安嘅色違啊，同埋呢個晶光花嘅 EX。最後1包，仲有一張色違係未出嘅。果然係寶物沉歸底啊！竟然喺最後先出
最後一張色位，下張咁樣會係咩色位呢？係呢個鍵子花，同埋呢個鐵軌跡嘅 EX 未來。我哋今日咧就中咗10張 EX。另外，我哋中咗4張色位，而其中呢2張色位咧，我係特別滿意，因為首先呢張咧就係比卡超嘅進化啦，係好靚嘅，而呢張咧都係價錢都幾貴嘅沙奈朵嘅未進化版，而呢張全圖色位就唔係幾滿意，因為佢中唔到我想中嘅色位沙奈朵全圖色位，又或者係色為太精噴火龍嘅全圖色位。今日開呢個閃色寶藏 EX 就嚟到呢度，你哋記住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你可以 comment 話俾我知想我下次開啲咩卡，拜拜。